wanna sleep in, cause I got something to prove. I gotta take what I hate and finally make a move. I think of you and all the shit you don't do. Well, I'ma make hella sure that 心情行動呢，我自己本人就好支持嘅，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呢，要處理好情緒問題啊。第一件事呢，就係確保我哋嘅身體呢，就係動起來。心情行動，心情跑全程慈善跑係2010年開始嘅，咁到今年呢已經係第13屆啦。到今日呢，我哋已經有超過1萬人參加我哋呢一個慈善跑嘅，證明咗大家對精神健康、情緒健康嘅關注啦，同埋支持。3、2、1。我哋係同心情行動同心同行，同大家一齊去支援情緒上有需要嘅人士。你今日嘅出席呢，其實俾一啲喺情緒困擾嘅人士呢，一個好大嘅鼓勵。咁 KCAS 作為一間上市公司呢，我哋深明白到呢，我哋不僅提供一啲金融服務嘅重要性，另外呢，我哋都肩負起一啲責任呢，希望真係可能喺社區方面投入多少少。咁所以你見呢，我哋今次呢，其實參與呢個活動呢，除咗贊助之外呢，我哋今次都組咗即係3隊嘅跑步隊啦，咁同埋行路嘅隊目啦。咁你見我今日呢個裝束，我都真係身體力行呢，一齊去參與翻。跑得興奮，行得暢順，玩得開心，人間好冇？成千人喺度，咁就天公造美啊！咁啊，大家開開心心，用你哋嘅力量去支持我哋心情行動，加油！我覺得可以輔助到情緒健康咧，一定係音樂，咁我呢個就非常之喜歡啦。2咧就今日你哋參加呢個活動就非常之好啦，運動一定可以輔助到情緒健康。我見到都有好多朋友仔喺度拉緊筋，等陣跑步加油，我哋都為心情行動加油。心靈嘅健康係好緊要啊，精神健康好緊要，所以大家唔好忽視啦，唔好唔理佢，唔好避開佢。今日呢度咧充滿正能量啊嚇，咁啊所以咧大家加油啦！